点，慢点儿。哎呦，你急什么呢？苏珊，你大白天洗什么澡啊？啊，被雨淋了。你被雨淋了吧？我说让你带伞，你嫌麻烦。是啊，按中国话说，我吃了面瘫鸡了。面汤鸡？哦，你是想说你成了落汤鸡？啊，是落汤鸡了。哎，什么意思来着呢？我现在的样子很狼狈。啊去！糟糕，我感冒了。你赶快去躺着，我给你做点喝的啊！快，舅妈，您真好。啊去！啊去！哟，还有人想你了。啊去！啊去！哟，这还不止想呢。打喷嚏，和想我有什么关系？苏珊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感冒了？好像是。哟，头这么烫啊！干嘛抗议啊？啊去！我不跟你说了吗？打喷嚏前跟我说一声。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一直在拍你呢。啊去！药买回来了。病号起来啦！来，把这药吃了。我不要。我刚给你煎好的。哎呀，傻孩子，怎么又不吃了？你不想体验神秘的东方医药了？神秘的东方医药好像没什么用。你呀，还要把这些药全都吃完才行。哎，这来了！你在哪里？你在哪？啊切！妈，你感冒了？啊，不会比现在更糟了。你这是在干嘛？我可不能被传染，因为周末还要参加小探险家俱乐部的活动。啊切！咕咚！哟，小松鼠雀回来啦！亲爱的，张嘴。哎呀，你这洗了半个小时了吧？我可不能被传染。再洗，你的皮都要洗掉了。啊切！儿子，你怎么闻不出来呢？我闻闻。我也闻不出来。我来吧。啊切！我唔該，俾支安達1000啦。好啊。啊！呢啲大傷風啊？介紹一隻勁過呢隻嘅俾你啊，叫命運傷風素。啊！唔使啦，我唔食西藥㗎，你俾盒感冒茶我得㗎啦。咁你買西藥？我幫我同事買㗎嘛。啊！唔使包啦。幾多錢啊230啊。你好傻口面喎！我唔識你嘅喎。你做乜唔行啊？隻腳真係扭親啊！啊，係啊，我真係扭親隻腳㗎。小姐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個忙啊？你幫我拎呢一樽香公園俾對面公園仔我阿婆啊，你企喺度嗰個啊，佢係我阿嫲嚟㗎。唔該你，我真係行唔喐啊，唔該你啊。哦，好啊，我幫你過啊。唔該你嚇。阿嫲，你個孫女叫我拎俾你㗎。你個孫女扭親。喂，港仔啊，唔得啊，今晚要夜啲啊，早唞。莫小姐，唔該你啊，拿翻件衫俾你啊。要你。慧英啊，你自己你顧下自己先得㗎。係咯。你咁就叫做夠亂咁咩？你肥力咁樣。冇事嘅，我身體好過阿嬸啊嘛。哎呀，傻姨啊，
我知你好掛住阿 Minnie 啊，但係啊，佢尋晚先上機咋。咪警告個衰老豆同埋個後弟啦，唔好刻薄 Minnie 咯。如果唔係，我打官司啊，用晒成個身家，同佢攞翻撫養權翻嚟啊！嗱，係咪咧？我阿手啊，你而家背後咁成日話人哋啊，而家人哋鬧翻你轉頭添啊！係鬼啊！咁尋晚啊，間房少咁個人，唉，覺得撈亂咁，唔聚財唔聚財咁，乘機借啲意講親啊！喂，散姨啊，係咪應該係時候揾翻個男人咧，俾啲溫暖你咧？哎呀，喂，散姨，你唔係啊嘛？你抽起咗張 Sir 個 file，我為咗邊個啫？咪為咗你咯！呢啲男人而家冇㗎啦。做咩啫？佢都冇親口同我講話中意我。嚇？個怕醜仔仲未正式同你表過態㗎？但係減肥唔一定要去醫院減㗎。該名女子已經被警員帶走，現場亦都開始解封。LCD-TV 新聞記者向乃興報導。搞掂。你擺到明係想玩我，你想？係啊，搞緊㗎啦，搏緊㗎啦，好快得，好快得啊！工業病緊都仲掛住做嘢，好有責任心啊！病處都做到嘢，即係冇事啦。其實我今朝起身咧都覺得有啲頭暈身㷫，流少少鼻水㗎。不過我有一樣嘢就好似爸爸啦，就係責任感從來。你哋真係好差。鬼數未？朋友終於搞掂，同我擺翻上去尋寶圖個網嗰度啊！唔該。哎呀，你一個二個病毒帶菌者又話貪個果籃嘅，心理病就冇得啊！群姐放流料咋嘛？你信唔信群姐我都唔理你啊！最緊要係我唔會信你老豆大龍山。冇啦。我哋行樓梯上嚟嘅。喂。喂，老細，你今日好似唔係好掂咁噃。冇乜嘢，食咗藥。點啊？咁今晚嘅……唔好諗住唔預我。Christine，點啊？你睇我啱啱喺上環咧，你最中意食嗰間嘅蛋撻俾你。嚇？喂，佢唔舒服啊，食啲熱氣嘢唔好啊。Christine，你見點啊？我識幾個醫生啊，喺公司附近嘅，陣間我陪你睇啊。話唔係嘛，打幾個乞嗤去睇醫生，咁我個月啲糧都唔夠錢俾啊！咁你要睇醫生啊，傻妹。喂 Jason 啊，你今晚咪諗住帶我威威啊？哦，你今日牛一啊嘛，喂，約埋晒成班去和合石啊你。喂，掂，我今晚咧打電話俾 NG 叫佢 book 台㗎啦。哦。好啊。喂，你咁樣仲去啊？咩唔去啊？喂打一次啫嘛。唔好啦，今晚成班麻甩佬，你唔好去啦，休息下翻屋企。係咯。唔係嘛？係啊，咩唔係啊，係咁唔啦。係喎，想啊！搁唱功啊！规暗哦，你外口安尼哭哭撞，唔听我的话啦哈！啊，上尾下场是安怎？着感冒啊！人迄警察哦，规工伫咧外口吹风拍白，迄叫惯死啊！啊，你是饲料家呢？你是饲伫温室内底的人呢？啊，你逐工咧寒风中送姜茶，送到尾安怎？家己感冒啦，你安尼敢值得？值得。幸好哦，这次春安哦，我们有去送姜茶啦，这样子才能拉近我们慈警会跟警察的距离啦。而且这届春安哦，我学了真多呢。那是学着啥？做姜茶。你真係同我嗌？咁當初兩個一齊決定買樓噶嘛，我梗係要負責翻㗎。阿敏，你冇事啊嘛？可能呢排唔夠瞓，作感冒。
媽早晨。早晨啊，就有得食啦。我都係冇乜胃口咁啦。衰仔包，我咁唔舒服都起身整早餐俾你食，你而家居然喺度嫌三嫌四。咁而家呢鋪㗎啦。你幾時考試唔係重考又重考啊？你拜拜。喂，食完至走啦！喂，正啱崩叫狗，衰仔包。哎呀，傷風添。大提琴家 Betty Ho 何碧兒小姐嘅演奏真係令人繞梁三日。今次上海嘅樂迷就有耳福啦，因為 Betty Ho 應承咗上海交響樂團嘅邀請，將會去上海舉行佢首次回國嘅演奏會。唔知佢會唔會順便嚟香港表演呢？係就好啦。呢個出名嘅國際知名大提琴演奏家真係有成30年冇返嚟啦。我哋首先嚟欣賞。阿姐，你傷風咩？啱啱起嘅啫嘛，打電話叫阿冠陪你睇醫生啦，好嘛？哦，阿姐，唔記得斟杯茶俾你添。我最近呢正在犯鼻炎，所以就老打噴嚏，必須得戴着口罩。哎呀，我看你就是缺維生素，來吃這個先。不吃，吃這個先。你吃。剛才我上我這兒補你。但是聂醫生，如果我執意要堅持做呢？不好意思啊，我先要去一下洗手間。你们的香薰讓我太難受了。他就這麼在外面一直乖乖的等着。哎呀，倒退好痛。昨天晚上跟严科干什么了？开车开得那么猛。不关严科事啊，那树。哎，好了好了，你们家小科科啊，谁也说不得。赶紧下来把药吃了啊，一会儿上课。我今天选修课跟严科一起上。哎呀。你感冒还没好？我体质好，3天之后就能好。来。好，谢谢。不好意思，您这张机票被取消了。怎么能被取消了呢？您再看看，我已经查过很多遍了。你不会被富婆包养了吧？看来是个非常非常有钱的富婆啊！什么情况？我真是太倒霉了。不是，咱们就商量商量，你还生气了？滚！我就滚。